大家好，我依家嚟做一個影片，嗰個停更影片啦。我驚你哋有可能冇睇到 short 我講嘅乜嘢，咁我哋依家就嚟做一個短片，嗰個停更。我哋停更時間係1個星期到2個星期，因為我學校呢要考試，所以唔得啦。至於到幾時我都唔清楚嘅，好似就係下個星期二啦。咁有可能考完試嗰幾日先可以咯，有可能就停更1個星期，即係7日咯，有可能會停更。應該我考完試到下個星期六就，定係應該考完試就可以發到片㗎啦，我諗。咁都要體諒下，大家多多體諒。咁我哋真係冇辦法㗎啦，我哋只能做一啲短片咯 ，shorts。但係我覺得冇乜題材啊，因為每日都要更新㗎嘛，係咪？我呢，又冇辦法一直放其他嘅題材，因為我揾唔到。只能放啲一樣嗰啲嘢咯。咁好啦，請大家多多體諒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